好，咁今日咧就繼續呢個澳紙嘅重播分享。2020年，尋日做到2020年7月8號。咁再 remind 翻自己，究竟成個價格佢嗰個最近嘅走勢係點樣嘅先？咁如果去翻周線圖啦，咁喺度做咗一個橫行仔，跟住向下突破，但係好快咧就被呢個向上嘅動能收復咗。佢發力嗰個位咧，亦都有個類似少少換手咁樣嘅行動嘅。咁而家價格嘅位置咧，就處於呢一格嘅上半段，做咗一個少少嘅橫行啦。咁我哋開翻日線圖嚟睇咧，其實陽燭同埋陰燭嘅力量咧，都係比較勢均力敵嘅。咁價格首先咧就喺呢度。呢個位置有一個撳啦，4小時嘅撳喺呢度徘徊，跟住咧就嘗試做雙底堆疊向上嘅。咁而家咧就去到呢個橫行仔，呢個少少橫行，亦都係面臨都比較近阻力嘅位置咧，亦都喺度做盤整。咁我哋睇翻4小時咧，其實嗰個故仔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首先呢度做咗一個假突破落嚟。做一個底、兩個底、3個底，跟住撞翻呢度嘅阻力咧，亦都係呢個橫行嘅中再落翻嚟，但係又跌唔落去。咁所以其實咧，而家咧係有一個少少上行震盪咁樣嘅狀態，係啦。咁如果睇翻價格咧，佢去到呢度每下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就比前面高少少啦，之後就大力 reject 啦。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就等於成個灰色橫行嘅中軸，咁咧都係適宜去留意一下價格喺度做咩嘅。咁如果好快咁睇一睇呢度做咗個下行震盪，跟住咧就向上突破，但係突破之後咧，佢係冇乜力度嘅，呢度都係每下啦，其實就係另外一個上行震盪啦。不過呢個都冇乜特別意義㗎啦。咁而家咧就係睇究竟佢會唔會大力洗爆呢度，然後可能做一個突破巴，類似突破巴嘅物體。咁如果係咁樣嘅咧，佢咧下一個標就應該會係去嗱，首先佢喺呢度咁落嚟，下行震盪，向上突破，每下踩上返嚟阻力區，睇下會唔會落嚟呢啲位置啦，亦都有可能係向上。如果佢落嚟大力突破去，咁咧就有機會去到呢度，甚至去到呢度嘅。Otherwise 咧，咁喺度繼續會，或者可能做一個收窄三角啊成。咁而家老實講係太多人衰陣時啦，咁亦都唔係一個合適嘅時機去做任何操作嘅。好，咁睇翻1小時。1小時咧，個故事咧就好明顯見到有一個底、兩個底、一個頂、兩個頂，咁所以其實呢度咧都係做緊一個少少嘅橫行啦。咁價格咧就選擇咗喺呢個附近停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睇下30分鐘究竟佢個價格會點樣喐啦。咁留意翻呢度有少少一個類似洗倉嘅東西啦。咁但係都唔算係一啲咩任何入市適合嘅位置，亦都唔係呢個時機嘅。咁而家最重要咧就係 bear in mind，我係喺4小時圖係一個橫行，喺周線圖或者日線圖，我係一個橫行一個格格嘅上半部分。然後就算我開翻1小時圖咧，佢都係處於一個橫行嘅狀態，亦都未做任何突破嘅。呢度上嚟一段之後馬上動能抵消咗，所以都係中性。咁佢而家咧有機會係做呢個橫行啦，有機會做收窄三角啦，亦都有機會向下突破，然後向下探嘅。但呢度係 unknown，所以我哋而家要等個價格 roll out，睇下佢做啲乜嘢啦。好，30分鐘開始。
都係冇咩動靜嘅，仍然喺呢個區間繼續喐啦，有少少堆疊向上嘅成分啦。呢度好啦，落返嚟去到中軸。價格基本上都係重複驗證返呢兩個頂同底嘅。好，而家有啲大嘅陰燭出現咗啦，咁睇下會唔會向下突破啦？洗倉向上，踩再向上，好，繼續。好，向上突破咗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太靠近阻力啦，所以都唔係一啲適合操作嘅位置。好，直接撞到阻力，咁我而家留意一下佢做咩先？突破，踩橫行頂，一隻兩隻，然後直接撞落去阻力啦。咁呢個時候其實佢只要大力突破呢嚿，咁就有機會係有一啲向下嘅 set up 嘅。咁如果我哋睇返大時間段嚟話，睇返4小時，好，呢個橫行拉返落嚟，亦都係合乎成個故事嘅一支大嘅陰燭插嚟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我話如果佢要向上嘅話，可能會做咩呢？嗱，如果向上嘅話呢，佢第一個阻力位置就應該係喺呢度附近，呢度有個頂頂底底，跟住咁樣向下，呢度起碼有一個，喺呢度鏟落嚟向上打落嚟，上行震盪，跟住一嘢勾落嚟，呢度做假突破，所以呢度呢係有機會係有另一個阻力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究竟佢會做咩啦。4小時、1小時，繼續向上咯，都係喺呢個區域度每下每下。好 ，OK，咁我哋再睇多一次，呢度向上，慣性一直都係向上嘅。呢度係最後發力嗰個位置啦，亦都係橫行頂啦。跟住出現咗一段少少嘅向下突破。好，呢度首先向下踩返去呢個突破位，嘗試做啲向上嘅嘢啦，但係唔成功嘅。咁所以話佢呢度一直係 high 啊 high，high 啊 high，high 啊 low，high 啊 high，high 啊 low，low 啊 high，low 啊 low，low 啊 high，low 啊 low。咁其實個慣性已經被打破啦。基本上喺呢度。好，咁其實睇返清楚啦，頭先飲咗啖水，呢度有一段動能，但係跟住佢好快就被抵消咗啦。咁所以呢度基本上就係中性啦。跟住之後做第一個 lower high，跟住做第一個 lower low，而家做咗第二個 lower high，咁應該 suppose 咧，即係做第二個 lower low 噶啦。好，咁其實呢度都係一個好適合入市嘅位置。度一度先，做啲量度。
度想咁樣吉上去，落返嚟。咁如果我睇15分鐘，會唔會清晰啲呢？哦，呢度有一段。咁樣吉上去，吉上去。所以其實應該係呢度拉落嚟，差唔多啦。如果佢話如果係突破個位置呢，其實應該係呢度嘅。OK，亦都比較近佢成段嗰個小橫行啦。咁試下掛喺呢度，收高啲，目標橫行底啦。潛在目標就可能係去到呢啲位置。OK，好，而家睇下咩情況。咁呢度睇下先，點解會喺上邊呢？其實差啲，可能有 spread 已經被打咗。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呢？我諗其實個問題一樣嘅，因為佢呢度破咗結構，咁於是成段呢就係中性啦。咁佢真係破咗橫行呢個結構呢，喺呢度。咁其實成段呢，佢係未做破慣性呢樣嘢嘅，即係話佢係有機會完全抵消翻呢一段動能，然後做趨勢。咁所以點解佢會去到成個橫行嘅中軸位置咁樣啦？雖然佢有拉開，OK，但係你話佢由上升嘅傾向變做中性，跟住打爆咗呢個橫行，突破咗下邊，突破咗呢個橫行，佢係未真係完全做咗下行趨勢咁樣嘅形態嘅。咁所以佢亦都有機會咁樣上去啦，或者係做一個擴大嘅橫行。所以點解今次同尋日嗰個情況一樣，好容易呢就俾人好近咁打咗個指示，即係自己嘅指示其實離個價格相對好近，喺呢個情況係應該連個指示都打埋嘅。咁呢個 trade 就自然唔要啦。好，其實呢度已經做咗兩個底，個情況呢都比較 ambiguous 啊，即係呢個橫行嘅頂本身變咗成嚿嘢嘅中軸啦。好，差唔多呢啲位置都做咗個突破，落返嚟踩頂住。好，咁呢個呢就擺喺度先，轉顏色。咁繼續睇下個價格點樣跑啦。OK，佢呢度不停咁向上堆疊啦。
呢度可以做一個 M 頭仔咁樣嘅嘢，但佢做唔到，反而俾呢個突破段細咗。中間亦都生咗一個性感，咁我哋而家睇下佢會唔會做1、2順勢雙底類似嘅嘢，睇下有冇機會埋上去啦。係冇嘅，因為佢一支箭衝我上去，佢基本上否定咗呢一個阻力區之後，一支箭咁衝上去啦。咁睇翻大圖，冇辦法，因為佢呢度好吉啊，所以佢突破段一上之後就已經一去不復返啦。咁而家繼續睇佢會做啲乜嘢。咁呢啲 marking 就全部 delete 晒去。OK， 向上突破，落返嚟呢度動能抵消。其實佢呢度本身呢，就有個禁區，企呢度就持咗一個頂啦，類似咁樣頂住咗。呢度向下揼，但係好快呢，動能抵消收復咗。之後呢，呢度有一個禁區，咁呢，就等於佢向上吉，每下向上撞一個阻力落嚟，收復咗呢一個禁。但係呢一段動能又馬上被抵消，撞返呢個橫行嘅中軸再落嚟，咁有機會呢度做橫行底或者再落啲。咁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做一個新嘅趨勢啦。mark 返啲動能，咁就好清晰。OK， 咁即係如果我哋要估佢做咩呢？好，呢個動能差落嚟，中軸跌返落嚟，咁有可能喺呢度繼續做橫行啦，或者直接打落去，亦都係好多好多變奏嘅。而家繼續咁啦，confirm 咗呢度係一個橫行底，咁即係成個橫行基本上出咗嚟啦。呢度亦都係中軸嘅位置啦，個唔要。好，橫行向下突破咗，突破段喺度出嚟，但係馬上俾呢個咁 block 住咗，亦都係前面一個阻力，然後而家變支持嘅位置。
OK，向下突破，有一段新嘅動能。呢度亦都可以係洗倉。差唔多618嘅位置啦，咁睇下佢會唔會將呢個動能都抵消晒，咁佢又會變翻中性啦。好，動能有延續，窄幅向上。呢度亦都係一個突破區，調整翻個橫行，做咗兩底兩頂，呢度可以咁樣拉落嚟，亦都可以。中軸就差唔多喺呢個位置啦。好，所以 recap 翻啦，呢度一段動能落嚟，踩洗倉，新動能出，盤整吸貨向上。跟住呢度呢，就有一個向上嘅震盪，向上嘅震盪啦。而家就睇下佢會唔會打爆啦。關鍵位置喺呢度啦，唔好真係打爆嘅，每，然後繼續做上行震盪。似乎呢度做一個少少洗倉嘅動作啦，上落嚟洗倉，咁就喺呢度。但係因為呢度雖然做咗洗倉啦，第一呢度係成個橫行嘅中軸，所以係唔係一個合適操作嘅時機，佢又可以咁樣洗再落返嚟，因為呢度有個阻力啊嘛。呢度，所以即使我見到呢度有洗倉啦，第一因為佢喺橫行嘅中間，第二所以唔適合操作橫行嘅操作方式係頂揸底沽。呢度洗倉上嚟一段動能冇連續，然後撞咗阻力，佢係可以完全可以呢度停動咁樣鏟落嚟，只不過佢冇做啫。呢亦都係點解唔可以喺橫行中間貿然埋升啦？因為其實你上面可能已經有一啲做咗類似準備下跌嘅 set up， 只不過佢冇做完成，唔代表佢第二次唔可以再做。好，突破咗呢一個橫行仔，呢度 mark 住，咁要睇下佢真突破定假突破啦。好，落返嚟，呢度上嚟落返去。其實佢成段動能呢係呢度起始嘅，所以如果佢假突破嘅話呢，就必須要洗咗呢度，
再落返嚟，可能大概呢啲位置先至再睇下有冇回調位嘅。好，呢度慢啲啦。OK，停停停停，動，未食穿。哦，7點半做啲奇怪嘢，上面洗倉。咁其實呢一段動能突破嘅動能呢，已經被大部分抵消㗎啦。咁如果我睇返大時間段呢，就似乎佢仲喺呢一個上升通道嘅中間咯，只不過佢已經係啦，佢只不過佢已經有少少打橫咁樣橫行嘅變奏啦。OK，本來呢度 block 住，跟住呢度洗倉，大動能向下。好，突破嘅位置呢，雖然呢度有個金，但係睇返佢突破落嚟嘅位呢，就係呢度嘅。好，其實而家已經可以直接掛盤啦。第一關0.272，跟住去到呢度，跟住去到橫行底。咁留意返啦，去到呢度0嘅時候，去返前底嘅時候，其實已經會 risk free 咗㗎啦。risk free 嘅話，呢度有幾多呢？呢個1.5左右，係啦。咁即係今次冇食啦。因為本來 expect 佢咁樣落嚟呢，就應該，因為本來呢，如果佢呢度咁樣洗倉撞上呢個支持變咗你嘅位置洗倉618禁區，佢係應該會一直向下嘅。去到呢度就應該係一直向下咁樣打落去，起碼去到0.618差唔多呢啲位置啦，或者去到呢一支針啦。但係佢冇，所以去到呢度就一定點都要推倉保護嘅。好，咁之後又睇下佢做咩啦。睇返大少少時間段。OK，呢全部都唔要。所以佢係一直向上，呢度做咗一個震盪，做咗一個類似震盪嘅嘢。OK，即係繼續維持震盪啦，冇變化啦。佢呢度打唔到落嚟啦，冇做咗成個震盪嘅突破啦。咁所以而家又去到嗰個頂部，咁我哋睇下佢做咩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段動能而家就基本上已經被抵消咗。我繼續回復中升。唔記得校返30分鐘。咁但係佢成段動能呢度突破換手，
都係橫頂啦。咁我哋就要留意翻，究竟價格去到呢個位置會做咩啦？其實呢度可以拉高少少。咁我哋翻嗰個中軸係啦，咁所以佢就等於喺呢度咁樣爆上去啦，但好快又被抵消咗。睇下15分鐘其實 OK 突破踩，但係呢度都係唔靚㗎啦，個動能基本上做咗一個類似 M 仔咁樣嘅嘢 WM。咁睇下佢而家做咩啦？好，呢度嘗試踩上去企穩。如果佢呢度守唔住呢，打落嚟呢又可以嘗試睇下有冇買跌嘅 set up 啦。好，呢個位置唔會下。咁但係呢，新嗰一段下跌動能已經出咗嚟啦，就係呢度。我哋睇下佢幾時停。好，全部正式動能抵消。OK，咁呢度係有做前面頭先講呢度做換手啦，呢度都有做一個小橫行，係啦，跟住中軸咁樣向下突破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向上回調啦。咁萬一佢唔回調呢，佢去到呢啲位置呢，都應該會收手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唔好忘記，我哋一直處於呢個大型震盪嘅附近啦。呢個大型震盪嘅架構結構都仍然係未散嘅，咁佢有機會去到呢個位置又踩向上啦。咁因為佢已經做得呢個上行震盪已經做得比較清晰啦，都可以睇下有冇喺橫行邊皮向上升嘅 set up。好，呢度做咗齊腳。佢 IDA 呢就係呢度突破向上，IDA 呢個呢就係類似倒三角，跟住向下突破嘅嘢啦。好，向下突破咗。其實就唔係好睇到個橫行，其實就喺呢度，咁算少少窄幅啦。OK，好，聽唔到食穿啦，基本上咁可以試下瓜跌。今次應該去到橫行底。咁佢冇打到啦，要橫行底，所以個盤要取消。但係 I 度維見到佢呢度下邊突破回測，咁就可以試下去食穿。15分鐘應該更加清晰嘅，係啦，橫行突破回測，食穿咗呢支停動。呢個係停，呢個係動，窄幅突破。
係啦，呢度落嚟踩落嚟，佢冇回調，但係於是喺呢度每變咗窄幅橫行向下突破回測之後呢，就可以停動，就可以試向下去到橫行底啦。咁其實 ideally 咧，佢就可以落多一格嘅，咁但係佢而家亦都可能係就咁再做一個更加大嘅上行震盪，好似唔係好啱。係啦，或者可以係假突破類似嘅物體。咁如果睇4小時呢，其實都唔係睇到好多嘢嘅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睇翻30分鐘，咁呢啲就唔要啦。咁下一個要留意個位就係呢度啦，睇佢會唔會再做第二次，跟住再向下。因為始終呢啲動能都係比較弱。咁係冇嘅。佢呢度雖然係食穿咗啦，但係佢呢度呢一個動能呢係有減速，但係冇大部分被抵消嘛，咁所以又唔可以魯莽，跟住喺度等食穿之後落嘅。就算你真係入咗盤去第一個 target 都喺呢度，去到呢度都一定要 risk free 啊。咁呢度好明顯呢，個 R 係勁差，唔值得去嘗試。OK，咁而家繼續睇佢做咩啦。咁其實嗰個情況已經有變動，呢個動能抵消。咁睇下佢會做咩？動能抵消，即係佢唔會再跌啦。咁但係屬於佢中性啊嘛，亦都係暫時未有方向。咁佢踩咗呢一度阻力變支持嘅概念，若連續，咁大機會都係繼續橫行嘅啫。咁我哋繼續睇啦。係啦，都係繼續不停咁向上，咁冇辦法㗎，一定要係等佢去啲比較重要嘅阻力位置，我哋先去考慮操作嘅。好，而家慢慢咁樣滿咗上去橫行頂，咁我哋睇下佢做咩？嘗試向上突破。好，睇下佢會唔會落返嚟踩，定係呢個變咗新嘅橫行頂呢？好，突破咗啦。咁就喺呢度踩返。睇下有冇啲咩順勢，有冇啲雙底嘅物體可以俾我哋試啊？一個底兩個底，如果停動穿咗呢度，其實係可以試嘅。但係第一個目標就係得呢度咯。冇出。OK，睇下佢會唔會落返嚟啦。冇必要啊，因為始終呢個動能都好大，其實又係做嗰啲動能抵消嘅嘢，咁我可能等第二隻腳。
好，結果第二隻腳上唔到去，亦都冇出任何停動嘅嘢啦，去食穿逆勢，反而係慢慢車翻落嚟嘅。唯有繼續觀察啦。好，停動，其實呢度咧就應該係可以入市嘅，亦都係星期四嘅一點啦。但係就係橫行頂，咁睇下佢去邊啊？前頂 risk free， 好。呢度 RR 有幾多呢？2.5。好，但係佢已經帶動你一棍咁樣勾落嚟啦。好，呢個刪咗佢先，已經唔係特別重要。咁要remind翻自己啦，如果睇係4小時嘅話呢，佢都仲係處於一個微微有具方向嘅上行震盪。OK， 只不過佢而家已經食穿咗呢一度。其實呢，亦都係我打橫睇呢個橫行頂嘅位置啊。係啦，咁呢，如果佢回調上返嚟嘅時候呢，就睇下有冇一啲新嘅機會可以向下。OK。咁翻30分鐘，應該呢就係呢啲位置嘅，因為佢停上踩呢度就唔升啦，決定再鏟落嚟。都係差唔多呢啲 area 啦，即係咁樣就 perfect。4點1，星期一嘅4點。呢度做咗一個小小嘅橫行。星期二5點半，落返去。8點半。其實基本上呢度我會決定掛㗎啦。橫行，守呢度，第一個目標呢度，第二個目標自然係呢度，同埋呢度。OK，守呢個位係因為佢咁樣成段動能車落嚟變中性，呢度係中軸嘅位置啦，跟住之後呢一支針都俾呢個區域 block 住，咁所以佢呢個區域都收復埋，就要上去上邊，都嗰個動能都好強㗎，都唔會即刻做到呢個下跌嘅趨勢。咁其實我而家係買緊咩呢？如果我
喺呢度入市嘅話，咁首先就係上行震盪下跌段啦，橫行頂到底，下跌 potentially 下跌趨勢嘅起點。有冇上升的回調呢？唔係特別關事，都算係上升的回調嘅。但係佢其實如果上升的回調目標就可能去到呢個橫行底。咁而家睇下有冇？OK，好，冇啦，呢個 trade 冇啦，因為佢已經到咗目標啦。冇錯，星期二1點半。咁佢最後選擇咗喺呢度就，咁即係其實佢係睇緊呢段動啊。係啦，佢睇緊呢段動啊。OK，睇下會唔會收翻上嚟先。冇收翻上嚟，直接落橫行底啦。OK，動能抵消，破結構。呢個唔要啦。最後下跌段喺呢度，所以佢呢度突破咗之後，就喺呢個跌緊度踩一踩。本正上應該係去橫行頂嘅。咁睇下去到呢一個阻力區，佢會做咩啦？繼續做橫行啦，去到阻力。好，拉咗落嚟。